多謝大家支持，我而家有10萬位網友啦！10萬個 followers 唔算真係勁多，但係個概念就係咁多。對於我嚟講，絕對係一個里程碑。起碼我知道有10萬個人同我有一樣嘅價值觀。其實本身我冇諗過要拍片嘅。如果大家碌到我個 page 最底咧，你會見到係啲漫畫啊、分享教育啊，即係嗰啲 post 嚟㗎。但係誤打誤撞咧，我就開始拍片啦。人生好多嘢就係誤打誤撞㗎啦。我以前係唔諗住做老師㗎，我係想做社工㗎，因為我以為社工就係為不公義嘅事情發聲。但係後尾我先知道，原來社工係要跑數。咁好啦，做老師啦，由源頭開始教到小朋友正確嘅價值觀，咁實冇死啦啩？但原來唔係咁㗎，因為有人會控制我哋教啲咩㗎。後尾我發現原來拍片先係最有用，可以同大家一齊睇書啦，一齊為不公義嘅事情發聲啦，可以一齊叫啲冇禮貌嘅人躝啦，係你哋令到我夢想成真。我都知道我講嘢係好直接啦，同埋成日都叫人躝啦，但係我好多謝大家中意真實嘅我，所以一齊做真實嘅自己，耶！